車站。係，我哋而家影翻去呢個落緊山嘅情況。而家係第二 part 繼續㗎。係。主持人有啲咩同大家講啊？識佢嗨先啦。嚟，我哋繼續介紹我哋主持人，呢個係我哋嘅 Kiri， 哇，好燉。嚟，我哋嘅 Pinky 小姐。係，仲有阿姨姨。阿姨姨，你叫咩名啊？我鹹濕姨姨。鹹濕姨姨，好，咁我哋翻返去。Kiri 主持人，我哋就話到山號有啲咩講啊？介紹下下邊有啲咩先啦。好大個咩場？網球場。網球。賽車場啊！賽車場嚟嘅喎，先生。網球場啊！哦，影翻去嗰邊人哋住宅嘅泳池。得，唔好理人哋，我哋。但係我個夢想係嫁個有錢人住嗰啲靚屋，半山區見唔見到？嗰啲基本上冇話發夢係冇咁嗰啲係山腳嚟嘅，想山腳玩嗰啲賽車喎。嚟，我哋而家轉翻埋去睇呢啲咧，係要俾錢嘅嗱賽車嚟嘅。下面嗰個233嘅都仲係未落到去唔好㗎。意思。哦。都係影唔到啊！我哋而家影個高卡車嘅，高卡車係50蚊一次嘅，仲話俾你聽。哇！搞死佢！係每個人玩唔知玩幾個圈嘅啫。騎馬。冇錯。騎馬係咩騎馬？大家聽唔聽到？我係騎馬。哎呀，好廿蚊啊！20蚊一次。我知道賣30蚊。喺嗰個。好燉啊！好燉啊！大家睇下。但係我哋而家影翻呢邊落山啊！天陰了已經，我哋已經玩到落山。細路仔。主持人，我哋要落車㗎啦喎。落車喎！同大家講聲拜拜先啦！我哋而家喺邊啊？講聲我哋而家就嚟去到呢個南車站。係啦，你睇下，我哋就到啦。我哋再見翻呢個233。係啦，我哋啦。我哋係。但係好多人上緊山，呢個時候上山唔知講咩咧。我哋去探安安同佳佳㗎。係啦，係嗰隻安安近同雞雞嘅，安安雞雞會唔會喺呢邊？我哋去煮呢個。嗱，我哋望下呢邊咧係安安雞雞嘅住所嚟㗎。好啦，咁我哋翻嚟，真係講聲拜拜啦！呢個時候。今次真係再同大家講拜拜啦。好啦，拜拜啦。